喂，做乜要我喺中港城等啊？我知啦，你梗係想請我去澳門玩啊？係就係去中港城，不過我哋唔係去澳門咯。諗住去邊啊？你跟住嚟咪知咯。哦，原來你就帶我嚟中港城嘅皇朝會，我喺 ESD Live 網站都見過一個介紹噶啦。係啊，呢間咧就係擁有全港首創嘅 4D 光纖嘅豪華婚宴酒家嚟㗎。係？係啊，我哋行啦。沿路入嚟，經過呢條充滿歐陸特色嘅走廊，主題又合咗古典嘅設計同現代嘅科技，真係好似走入咗一個夢幻嘅動畫世界咁啊！哇，你睇下個迎賓台幾靚！係啊。咦，個提名簿有埋新人張相添喎。係啊，呢張提名簿咧就係中港城皇朝會送俾我哋添㗎。仲有呢一幅發光嘅油畫咧，都係佢送俾我哋㗎。係啊，好靚喎。係啊。而中港城皇朝會仲會安排一啲點心同飲品俾啲賓客添。咁就唔怕我生個兔仔啦。中港城皇朝會分雙喜廳同龍鳳廳，雙喜廳延開22席，13席就可以包廳啦。呢個就係皇室星光系列嘅光纖天花。仲有皇室彩虹百合系列嘅舞台，個設計真係好有創意啊！而龍鳳廳仲大啊，可以延開39席，夠28席就可以包廳啦。龍鳳廳仲有一個新穎設計嘅中式禮堂，對我哋新人真係設想周到啦！哇，連間新娘房都好大喎！係啊，而且佈置仲好靚添。成間中港城皇朝會可以一次過擺61席，39席就可以包起晒全間酒樓，夠晒氣派啊！點啊？中唔中意中港城皇朝會啊？梗係中意啦，不如我哋揀定個日子落訂咯。好啊，行啦！